第一個環節咧，我想有少少懷舊 feel，咁啊，我哋唔玩兩次啦，一兩次咧，我驚咧一陣間咧，我哋阿仲華咧一拍咁整咗雞，因為夾實咗雞。咁咧，我哋咧就口不對心啦，好嘛？心姐先啦，心姐先。好啊，心姐勁。好啊好啊。心姐同呢位，你出邊個？好啊，我企埋少少，企埋少少。呢個就唔使對心。包剪揼，包剪揼，包剪揼。好啦，你講先啦，係。口不對心，我最勁，我最勁。一，我勁啲。三，我勁啲。四。係啊，你手指公喐咗。咁啫喎。間中喐下啦。好啊，到你。我勁啲。一，我勁啲。四。你真係勁啲啊！食夠啦，食夠啦，嚟考一個，又俾觀眾睇下究竟有幾多個揸邊。哇！咁大嚿，佢食得辣㗎。好味，好味，好味。啊，好好味。哇！未食過咁好味㗎，就得嘅。全部翻嚟食啦，又唔辣咧嚇。有好味又唔辣。呢個收過啦，落井下石，點都要俾阿收過揾翻錢。緊要啦！收哥。喂，連老傑，啊，連老傑係揀佢係嘛？口不對心，先出嘅幫佢揼先，贏咗佢就把事。我剪，冇錯啦。你講先啦。口不對心，我最勁，我勁啲，我勁啲。三，係，我都勁。我勁啲。超難冇錯哇！佢高清完可以睇到高速嘅真係，犀利啊！你收我揀你啦，真係。嗱，講真，其實咧辣對我嚟講係最 easy 嘅，係咪咧？因為呢啲唔係辣㗎嘛，我就飲㗎啫嘛。哇！勇敢。哇！今日皇上使唔使耍到佢啊？雞姐，少都唔勁啊！係啊，5分鐘啊！都話唔辣㗎嗰隻。雞姐，包尾，秦王先。阿黃，揀邊個？揀呢個。阿黃，你跟住同我講啦，正反嘅都有你知啊！嚟，我坐定啦，包剪揼。好，不對心我最勁，我勁啲。望下自己隻手先，係啦，出咗之後記住望下自己隻手先。我話呢個先係玩得最換人啊！好多對心啊，唔係玩老實啊。我話2+2啊嘛，你真係假㗎呢班人啊！你班人嚟上嚟氹我哋開心嘅啊！有一半，俾觀眾睇有幾多？哇！真係，有人見有咩豉油啊？將軍笑到流鼻水啊！笑到係啊，流鼻水，鼻仔都出埋。好啦，我啊想睇下嘉燕姐有幾醒目嘅。老真信。哎呀！我使唔使勁佬？唔係，我使唔使勁阿姐啊？勁佬啊！你講乜嘢？我中意係啦。我意思話，使唔使勁下老真傻？喂，邊個好過啊？我都喺度啊！你好似自己搞掂晒咁樣。好啦，坐低，我嚟啊！坐低。好，坐低先。係，啲後生仔嚟玩都冇喐手喐腳啊！好，口不對心我最勁，我勁啲。一，我勁啲。3，我勁啲。2，我勁啲。家雞啊，唔該你遞雲揾對勁啲嘅嚟同我哋玩。一半，係啦，一半。有啲咩 let me cry 話？我食嗰陣你咁多嘢食。直接噴射。
我哋終於先真係玩嘅，嚟，秋哥，頭先你冇表現過唔緊，你無論如何同阿珊姐玩一次，係，冇機會俾我表演。呢個細隻女啊，佢咁細個，我係睇到佢大㗎啦。有壓力，尊重收哥。天門片點啊，收哥？開啊！好，口不對心，我最勁。 1、2、3，好嘢，好，你先。口不對心，我最勁。我最勁，一定係你最勁。呢樣嘢咧嚇，我點解會咁做咧？我想聽你講點解。全部人都開心嘅，係啊。係咪啊？我辣一辣有乜所謂啫？係咪咁講啊？三哥，頭先我覺得你要俾大家開心嘅，今次表演一次你真係冇事嘅你。係，佢做先，佢做先。口不對心，我最勁。我最勁。好，口不對心，我最勁。好嘢，我勁啲。3，我勁啲，我定啲6。係，再嚟講，係，我勁啲，我勁啲2，我勁啲。3，我勁啲4，我勁啲。有㗎啦，珊姐。啲綠色啊，真係。幾時候都彈啊？幾時候都彈啲。你千祈唔好學老曾。我極得慢勁佢，OK 嘅，我估佢。好嘢，好嘢，好。唔係，我想試一次表演賽啫，你同阿黃。係啊。唔食都得，唔食都得，表演下啫你。表演啊！表演乜嘢啊？即係表演講大話，斬眼啊！姜姐，跟人飲啊！口是心非，口不對心啊！我最勁，我勁啲嘅猜，跟住之後就係講我勁啲得啦。出街我哋抹咗佢，冇人知你睇㗎。手先，包剪揼。哎呀，唔好意思。你講先，你講先，真係有禮啊！贏咗啦喎！贏咗啦，你講先。口不對心，我最勁，我勁啲，我勁啲4。我講你細個嗰時冇玩過呢啲嘢咩？你頭先都未玩就已經贏咗啦。真係寫詞冇事啊！家姐咁鬼開心，一流鼻水喎。知就。好啦，係下個環節咧。馬上由我哋聰明秀開始表演。明秀同埋伶俐燕啊，預備，開始。 3個字。食得嘅。黐黐立立，我哋世界咁樣細個嚟啊！好。 7個字。 7個字。 7個字。迪拿做嘅。哇！好，7擒7縱。好嘢，好。4個字。曹達華一招，最後一招。第14。好，3個字。女人食養顏啊！乜嘢啊？係啊！你都幾窮啊？細個要做嘅3個字。喺屋企又做咩啊？喺屋企。喺屋企做食教花。係啊，做咩啊？哇！嚟啦，我哋再用3個字。 3個字嚇3個字。 4點鐘就開始。 4點鐘做茶跳茶舞。講嘅，你6個字。以前我哋窮就要去點啊？3個字。揾邊個啊？揾邊個啊？邊個？冇錯啦，攞俾邊個啊？舉嘢。窮就要去揾邊個？3個字嘅。二叔。咩？做咩啊？國寶。哇！呢個咧3個字嘅。花名。佢係咩啊3個字，3個字。叫咩名啊？花名。武王。係。邊個？佢個名，佢個名。武王修。啊！呢個咧就係4個字。細個飲嘅咧，嗰啲叫咩啊？細個飲嘅就汽水咧要開嗰啲叫咩啊？開嘅。 4個字嘅。汽水蓋。唔係4個字嘅。 4個字。喺邊度嚟㗎？嗰啲飲嘢。荷蘭水蓋。細個2個字，我哋成日去嘅咧，有好多。睇電視冇啊？有動物園啊？有動物睇嘅。例如。係。歡樂今宵。係。再來。英文。英文。
4分23秒，今次佢贏翻一次啦。好嘢喎！講咗今朝英文咩話Enjoy yourself tonight 嘛。高手啊！